各位觀眾晚上好。有一句話我等咗20幾年，今晚終於可以講啦。山東嘅朋友，你哋好！大家咁熱情，難怪頭先喺台下咧有個師弟就同我講：喂，師兄，你會唔會自己請啲托㗎？我覺得呢句話首先係好睇唔起我，然後又係好睇得起我喎。睇唔起我咧，係因為佢居然覺得我需要請托。嗱，都話我唔使啦。而佢睇得起我，係因為佢居然覺得我請得起托。點解頭先節目精唔精彩啊，各位？係啊，我話我好中意嗰個雙節棍嗰個，哇！原來煙花可以綁喺雙節棍度咁樣放喎。我放煙花好似放狗咁嘅啫。咁好難得又一次嚟到華師嘅話，真係好難得。因為我最近咧係有一個生活體驗嘅，萬事開頭難，做下你就慣。我覺得呢句話應該係對生活最敷衍嘅一種掙扎啊！生活上有好多嘢係好難㗎啦，例如喺華師度沖熱水涼啊嘛。我成日聽到有啲同學喺度抱怨嘅，喺華師沖熱水涼好難啊，得個1分鐘沖我邊忽啫。然後嗰啲室友咧就會過嚟安慰佢啦，放心啦，慢慢你就慣㗎啦。慣乜嘢啫？係慣咗沖凍水涼，定係慣咗唔沖涼啊？都唔係，係慣咗同我一齊沖涼。前排就過年啦其實都前到好排下㗎啦過年啦，我覺得而家過年過節都係好難。好麻煩嘅，而且我仲覺得好唏噓添，因為而家啲年輕人啦，係寧願過一啲鬼佬節就唔中意過一啲傳統節日嘅，好似萬聖節咁冚街都係鬼，即係鬼節都冇咁多鬼啊！我有一點諗唔明啊，喂，萬聖節你扮隻鬼，端午節唔見你扮隻粽。我過年嗰陣啦，我係喺村嗰度過嘅，村入邊啦啲手機信號咧，哇好鬼差嘅，你要將部手機舉到好高先至會有信號嘅。咁舉高咗部手機咯，咁你離個話筒遠咗咯，講嘢咪要大聲啲咯。所以我喺村度打電話嗰陣咧，我每次都覺得自己好似要變身咁嘅。開飯啦！今年過年啦，同往年有少少唔同往年咧嗰啲利是係逗嘅，今年啲紅包係要搶嘅。所以今年咧過年，你會見到咁樣一個情況，就係一大紮人坐住喺度，個個又唔食嘢，又唔傾偈，就起勢咁喺度撳部手機。撳完之後，仲要同你講，今年過年都幾有氣氛。我覺得呢啲咁嘅微信紅包真係害人不淺啊！我小學有一個班啦，關係就好一般嘅啫但係過年嗰幾日，佢哋就將我拉咗入去佢哋個微信群嗰度。哇！一入個群嗰度，個個又問候又新年賀詞又表情咁。哇！個個對我咁周到，令我有一種肉體喺廣州，但係靈魂喺東莞嘅感覺。跟住後來咧，佢哋就嗌我發紅包啦，哇！咁服侍到我咁舒服，打賞下都要嘅但係發完紅包之後，佢哋馬上就話風一轉，就傾翻佢哋自己嗰啲嘢，我就好似從來未存在過咁。嗰一瞬間，我有一種俾男人一夜情之後趙元松嘅感覺，而且嗰個係群紅包嚟㗎。我係俾一群男人趙元松呢啲咁悲催嘅嘢唔想講咁多啦但係今年過年啦，有一件令我覺得好欣慰嘅事，就係我覺得我終於紅咗啦。
因為我每日啦都要馬不停蹄咁去嗰啲唔同嘅親戚屋企嗰度拜年，我覺得自己好似趕緊通告咁啊！所以咧，我去探親嗰陣咧，我會搞到自己哇喺零舍有明星 feel 嘅嚇！我行入去親戚屋企嗰陣咧，我係咁樣行。嘿，二叔公，好耐冇見。而一大班親戚圍住我喺度問問題嗰陣咧，我又覺得自己好似開緊新聞發佈會咁喎。喂，揾到女朋友未啊？唔好意思啊，感情生活無可奉告。我希望大家可以將注意力擺喺我嘅事業上邊。咁你一個月幾多錢人工啊？我哋都係講翻感情生活啦，不如。唔知有冇咩好介紹俾你二叔公？其實邊使你嗌介紹啊？每逢過年過節一翻屋企，佢哋就肯定拉住我去相睇㗎啦。有啲仲甚至係想我去參加非誠勿擾。非誠勿擾大家都應該知啦，係嘛？佢係目前為止全國最大、最正規、最全面嘅約炮平台。有冇炮啊？呢個炮！我第一次睇非誠勿擾嗰陣咧，我係驚訝咗2次嘅。首先，我企喺男嘉賓嘅角度，一個男嘉賓，20幾個女嘉賓，哇！依家相睇都可以批發㗎啦。然後我企喺女嘉賓嘅角度，20幾個女嘉賓，一個男嘉賓，哇！依家相睇都可以團購㗎啦。我睇下我就開始諗啦，喂！如果非誠勿擾嘅女嘉賓俾我是歌手嗰啲觀眾嚟做嘅話，咁成個節目咪會變到好凄厲。嗱，假設嚟咗一個文藝少少嘅男嘉賓啦嚇，大家好，我係男嘉賓，唔好問我幾時出世，我只能夠同你講，我出生喺一個菊花盛放的季節。有啲女嘉賓聽咗就，初戀嘅感覺啊！那璀璨的菊花，正是我黃金強的青春啊！唔係男嘉賓話，我最近係啱啱做咗一個手術，啲女嘉賓又好感人啊！身殘志堅，陰公豬豬。其實都唔係乜嘢大手術嘅啫，我只係去割個包皮啫。哇！我都係啊！如果真係咁嘅話咧，我二叔公佢就唔會再逼我去參加呢啲節目啦。容不易我帶個女仔翻嚟，佢就哇！二叔公啊，恭喜發財！真係好凄慘啦嚇！而家咧同我啲親戚啊、長輩啊呢啲溝通咧，真係好難。我同我阿媽溝通都好難。我同我阿媽嘅代溝咧，而家係越嚟越大啊！而且個代溝係調轉咗嘅。我依家成日同佢講：你唔好睇咁多電視劇啦，好心。得閒睇多啲新聞得唔得啊？唉，咁大個人，唔好下下都要人哋督住先得唔得嘅啫？你睇人哋隔離屋阿傑仔嘅阿媽，人哋年紀輕輕啊，先50歲啊，就做咗廣場舞領舞啊！你跳嚟跳去，淨係佢招動唔動叉？我話你兩句仲扁嘴添啊！我話你都係為你好啫嘛！其實唔單止同長輩啊，依家人同人之間嘅溝通都係好難。有時候人哋咧就好隨便咁講咗一句話，但係我就會覺得自己好似個白痴咁啊！只需要呢一句好簡單嘅話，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啦嚇。
唉，你唔明㗎啦。哇！呢句話仲勁到粗口啊，我覺得。人哋鬧我傻逼，喂，我知道自己唔係咁咪得啦嚇，即係可能你哋覺得我係啊，但係人哋又話我，唉，你唔明㗎啦，咁就會連我自己都開始懷疑我係咪一個傻逼。喂，你唔明㗎啦，我大佬，我最唔明就係我有乜嘢唔明啊！喂，所以而家有人同我講，唉，你唔明㗎啦，你講咩啊？夠姜你講多次，乜嘢唔明啊？我乜嘢都明，你就唔明啊？佢冚家都唔明。不過如果可以好熟悉咁運用呢句話嘅話，裝 B 都可以好犀利嘅喎。老師問你，喂，你英語做咩次次都唔合格嘅？唉，老師。你唔明㗎啦，馬上由學渣變咗做一個好有故事、好有內涵嘅學渣。如果人哋問你，喂，你做咩寧願扮隻鬼都唔肯扮隻粽？你唔明㗎啦，你又未做過粽，你點會明白作為一隻粽，你去搭地鐵過安檢嗰陣，俾一大班嗰啲地鐵安檢員當住咁多人嘅面，一層一層咁剝開啲粽葉嘅嗰種感覺啊！你唔明㗎，亦都可以令到我同我阿媽代溝係更加之大嘅。我阿媽問：阿屎仔包，你咁大個人，有乜解救到成日賴屎嘅咧嚇？阿媽，年少輕狂嘅青春期，你唔明㗎啦。唉，其實我都估到你咁講㗎啦。咦，阿媽，點解你會估到嘅？唉，看穿一切嘅更年期，你唔明㗎啦。女人呢樣嘢，唔好話更年期啊，無論係青春期、成熟期，定係完全體，定係究極體，我哋都係唔明嘅，都係溝通唔到嘅。嗱，女生節我都係咁講㗎啦。我同我一個女性朋友阿 B， 我同佢傾偈啊，我就話：喂，你女人啲自拍張張都一鬼樣嘅，你哋男人啲 AV 嘅步步都差唔多啦。使唔使咁絕啊？仲有一次有個女同學突然間過嚟同我講：你啊，你琴晚晚自習嗰陣，課室得返我哋兩個，你做咗啲乜嘢？冤枉啊大人，我乜嘢都冇做喎，你仲好意思講？琴晚課室得返我哋兩個人，孤男寡女共處一室，你都唔做返啲乜嘢嘅？係咪男人嚟㗎你？我梗係男人啦，而且我同絕大多數嘅男人一樣，都係冇乜錢嘅。我男朋友佢就係咪？OK， 我女朋友佢就好嫌棄我冇錢啊！佢成日講一句話就係：唉，沒有物質的愛情，就像高數，不用勉強，正常發揮就掛啦。咁即使唔講平時啊，就講依家，我喺呢度表演，同你哋溝通，同你哋交流都係好難嘅。我哋做表演呢啲咧，其實好心酸嘅，你哋知唔知啊？即使表演得好好，啲觀眾都只會同你講：你好有才華。我成日都想問一個問題㗎啦，你就一啲都唔關注我嘅外表嘅咩嚇？咁係啊嘛！依家咩年代啊？有樣邊個想做實力派啊？呢個動作都要 encore。嚟，快啲！
所以話你做棟篤笑其實係做唔到偶像派嘅，因為你對住一個靚仔，你會話你笑起身好好睇啊，對住我你睇起身好好笑啊。呢啲笑係因為呢句話好笑啦，但係因為我睇起身好好笑。各位妹妹仔，呢啲問題係唔需要真係答嘅。我心灰意冷啦，於是我做咗一個近乎於自殺嘅行為，我去咗做廣告。做廣告究竟係咪好辛苦、好難呢？我同我另一個做廣告嘅同學啦就傾偈啦，我就話：哇唔得啊，喂，做廣告好鬼攰啊，日日對住部電腦，我而家嘅頸椎好似生痔瘡咁啊，晚晚瞓覺2、3點啊都會痛醒啊。然後我個同學佢就好驚訝嚇，唔係啊嘛？你做嗰個咩廣告嚟㗎？2、3點就有得瞓？你一定係高層嚟嘅。真係太慘啦！做廣告仲有一個令我好唔爽嘅就係我嘅主管，佢係從來都唔記得我叫乜嘢名，佢次次嗌我都係嗌呢個死。後來佢對我有咗少少印象啦 ，OK， 跟住佢嗌我咧就變咗做呢個棟篤笑。我諗喂，橫掂佢都唔認得我噶啦，咁下次佢嗌我做嘢，我就咪佢認佢啦嚇。呢個棟篤笑，唔好意思啊，主管，你認錯人啦，我係跳街舞嗰個。每個人都會有想殺死主管嘅衝動，我唔只有衝動，我仲有優勢，因為我真係殺佢嘅話，佢臨死前都只會講殺我的是那個可接舞的。你哋都好憎主管咧。做廣告啊，仲有一個好難嘅就係要成日度 idea 要諗橋啊咁樣。我個人咧諗嘢嘅時候咧，我就中意沖涼。有冇人同我一樣係中意沖涼嗰陣諗嘢嘅？拍下手啫，唔該。拍手嗰啲咧就係中意沖涼嗰陣諗嘢，唔拍手嗰啲咧一定係屙屎嗰陣諗嘢。估得咁閪揾到，好中意屙屎啊！咁係啊嘛，你諗嘢最好係2樣嘅啫嘛，一係沖涼，一係屙屎。有時個 project 大啲咧，我甚至會邊沖涼邊屙屎。咁我沖涼咧，我又遇到一個難題啊！我想同大家討論一下啦嚇。沖涼嗰陣洗胳肋底毛，係應該用沐浴露啊，定應該用洗髮水啊？我依家都唔知答案，有冇人知道答案？拍手啊！嗱，得一個拍手，各位兄台，你一係就唔沖涼，一係就冇胳肋底毛。咁正常嚟講應該係用沐浴露嘅，但係喂用洗髮水用洗髮水，又真係好似好合情合理喎。話唔定你用完洗髮水護理完之後，你可以帶佢去海邊，等佢隨風飄揚。用飄柔真係咁自信。有啲人冇鼓掌 ，OK， 唔中意飄柔，馬上換一種風格。霸王就係烏黑靈魂。如果真係用洗髮水去護理胳肋底毛嘅話咧，我相信好多經典場景係會變到更加經典嘅。鐵達尼號。
阿 Rose 喺度做緊呢個經典動作，而佢啲好飄逸嘅假底毛咧，就喺度隨風飄揚啦，喺度向後啦。而喺佢身後嘅嗰個 Jack 咧，就比較撲街啦。阿 Rose 啊，你假底毛咧 fit 到我啊！你可唔可以遮一遮佢啊？哦 ，Jack， 要遮愛遮。我今日下晝彩排嗰陣啦，有個人過嚟同我講話，你講啲嘢其實好無聊。係咯嗱，台下又鬧好無聊啊！你仲要講埋啲屙屎啊、假底毛啲咁核突，你仲咁厚顏無恥企喺上去講咁耐啊嚇！我諗下係喎，點解我可以講嘢咁無聊咧？點解我可以咁核突咧？點解我可以咁厚顏無恥咧？啊！咁係因為，唉，你唔明㗎啦！呢個。多謝。就講翻幾句説話好嘛？喂，我都冇水，點回俾你啊，大佬？就講翻幾句説話啦嚇。等。今日真係嚟到華師係非常榮幸啊！聽講重要嘅嘢係要講3次啊！咪住，咁樣諗，我主管嗌我呢個，死啦！原來我都好重要，殺錯人。算啦，有嘅嚇。曾經咧就因為我係畢咗業㗎啦，所以可以請我翻嚟，我覺得好榮幸。咁就有人問我：喂，你啲主要群體咧係大學生啦，你驚唔驚佢哋就唔再睇你啲 show 或者即拋棄你啊咁樣啊？我唔驚啊，因為係一定會㗎嘛。即係點解會驚咧？因為嗰樣嘢有不確定性，有可能發生，你先會驚㗎嘛。佢哋一定遲早唔睇我啲 show，我有咩好驚啫？我唔係驚，我係慘啫。係啦，不過咧都係希望趁住而家可以一步一步、一場一場咁做好我嘅 show， 咁亦都希望之後無論係我窮小峰定係廣州大學大型舞話劇社都可以嚟到華師繼續同大家表演嘅。咁喺呢度就阻住大家咁多時間，又霸住個台講咗咁多嘢，不過你吹。循例都要講啲咁嘅嘢㗎嘛，不過循例都講埋最後一句。喂，窮小峰，中意我嘅介紹俾呢個朋友，唔中意我嘅介紹俾呢個仇人。再次多謝大家，Have a good night，